我係想多謝 Trove 啦，去借出呢個咁靚嘅場地咧，俾我哋拍呢條片俾大家睇喎。咁啊，今日題目係啲乜嘢咧？如果你啱啱移民嚟到加拿大，或者係回流加拿大嘅時候咧，咁我咧呢個 topic 就好適合大家啦。因為咧，我哋今日會講就係喺加拿大2023年買樓嘅全攻略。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會去同大家解釋就係買樓有啲咩準備啦，稅務上面有啲咩問題啦。咁我哋跟住一陣間咧呢個 video 裏邊咧就會詳細咁樣去解釋俾大家聽，等大家有一個好嘅準備喎。我哋仲會講到咧，加拿大而家有啲放寬嘅政策俾啲工作簽證嘅人士，而且喺高息嘅情況底下，我哋係應該點樣去作出啲乜嘢嘅決策咧？呢個我哋都會係陣間講到嘅。歡迎大家嚟到 Novella 嘅 YouTube channel， 我係 Edmond， 我係 Kinson。去片之前咧，咁我哋介紹我哋嘅 channel 啦。Novella Wealth 咧，其實係喺加拿大 BC 省列治文市一間投資保險財富管理嘅經紀公司。咁其實我哋開呢個 channel 嘅主要目的咧，其實係想分享一啲專業實用理財嘅稅務知識俾大家。無論你哋係新移民回流，定好似我同 Edmond 咁樣嚟咗加拿大好多年。咁我哋都希望咧，可以呢個 channel 咧滿足到你哋所有嘅理財嘅需要，營養你哋喺加拿大嘅優質生活。咁我咧喺呢度咧就邀請大家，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片嘅時候咧，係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我哋咧就會拍到多啲好嘅片俾大家睇噶啦。咁好啦，事不宜遲，咁我哋而家去片啦。咁我哋首先咧了解下到底2023年加拿大嘅樓市發生緊咩嘢事啦。嗱，之前咧其實我哋個樓市咧其實係回落咗足足1年㗎。咁但係喺2023年嘅頭4個月咧已經開始有一個反彈嘅跡象咯。淨係剛喺4月份裏邊咧，根據呢一個嘅 HPI Aggregate Composite Benchmark 咧，就已經話其實喺4月裏邊咧，我哋已經升咗2.3%，即係話嗰個平均價格咧就去到744600蚊。咁喺4月份咧，已經係連續第4個月樓市已經有反彈嘅跡象啦，同埋咧只有好少嘅部分咧係有回落嘅跡象嘅。咁同埋再加上咧就係呢一個房屋貸款啦，呢個 mortgage 嘅申請率咧，亦都係上升緊。咁所以呢啲數據種種加埋咧，話俾我哋聽，其實個樓市咧開始已經有反彈嘅跡象啦。咁其實咧好多人咧都好難理解到呢個數字喎。嗱，譬如係咩意思咧？譬如話，即係過去1個月裏邊咧，其實嘅樓價咧係平均升咗咧16900蚊左右。咁即係等於咧，差唔多一個喺加拿大一個平均人嘅收入咧嘅1/4左右嘅咯喎。咁即係話咧，其實如果再咁升落去嘅時候咧，層樓咧就會喺3年裏邊咧就升1倍。根據 BMO 嘅高級經濟學家呢個 Douglas Porter 所講咧，就係4月份嘅銷售量咧要開始回升啦，價格咧亦都係唔多會減價嘅。咁而且呢個新盤嘅開工量咧又開始反彈啦，明顯地咧其實呢一個房地產咧已經係摸咗底㗎啦。咁跟住咧，呢一個加拿大嘅央行咧又話會加息係會放緩。咁同埋咧，今日咧雖然今日咧我哋6月7號啦，2023年啱啱咧就加咗0.25% 啦。咁但係咧證明咗咧呢一樣嘢咧，其實已經係個加息係減慢嘅速度，但係我哋嘅inflation 咧都仲係喺度嘅。咁亦都第3點咧，就係話其實佢個經濟本身個韌性啊，即係個 resilience 咧，都仲係喺度嘅。咁喺呢個市場咁明朗嘅情況底下，即係話啲樓其實都唔平啦。咁如果大家都仲依然係諗住買樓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就可以了解下到底買樓嘅程序係點樣樣咯。首先第一步咧，就係要知道你自己嘅需要啦。嗱，點解我咁講呢？譬如話就係到底我哋間屋想有花園冇花園，或者想係唔喺一個靜啲嘅區裏邊啦，或者你嘅家庭裏邊會有冇小朋友啊，或者老人家，咁呢啲種種嘅因素咧，都會幫你確定到咧，就係你到底你嗰個住宅係會買喺邊一度，同埋需要邊一種類型嘅住宅嘅喎。咁接住落嚟咧，咁我哋就要做足預算啦。咁喺買樓之前咧，其實我哋都要去了解咗我哋首先嘅經濟狀況啦。咁我哋嘅工作咧，其實好多時咧都會幫一個客人咧去做一個買樓嘅時間表啦。咁譬如我哋計算佢首期啊，知道自己 budget 係幾多啊，由先至可以計到就話佢係可以買邊類型嘅樓嘅喎。
因為咧買樓咧其實都比較繁複啦，因為涉及好多首期啊、信用嘅評級啊、借唔借到錢啊，咁所以咧我哋跟住會講落去咧就係話有啲乜嘢地方係可以注意，幫到你哋買到你哋第一個層樓嘅喎。咁喺加拿大買樓咧，大致上咧可以係分開3個主要嘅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就係你哋嘅訂金啦，即係話 down payment 啦。咁 down payment 通常可能俾5%、10%或者20%啦。咁另外咧，如果我今日係買樓花嘅時候咧，咁要留意買樓花個 structure 咯喎。咁第二個樣嘢咧就係話，通常我哋買樓咧都係會同銀行做 mortgage 啦，咁都會借貸嘅問題啦。咁我會留意到就係話我哋嘅信用嘅評級啦，或者我哋睇下銀行睇我哋嘅條件啦，個工作嘅入息啦，可能我哋需要 provide 到過去2至3年嘅收入證明啦。如果譬如話一個人係冇 credit score 或者新移民嘅，冇乜資料嘅，咁可能我哋要考慮就係啲叫做 B lending 啦。咁佢個唔好處嘅利息就高啲啦，但係好處就係話你起碼可以借到錢買一層樓啦。另外咧，或者我哋可以喺買樓之前咧，其實可以走去銀行度去攞咗一個 pre-approval 先嘅喎。咁我哋就會知道我哋有幾多嘅借貸額咧，可以睇大概幾多錢嘅樓啦。咁第3樣嘢咧，個費用咧就係譬如話，例如佢哋嘅成交費啦。譬如話，如果我哋今日買一個舊嘅物業嘅時候，可能需要一啲裏面嘅嘢要修理啦，或者要裝修啦，或者新嘅家私電器啦。咁呢3樣嘢咧，都係我哋喺買樓之前要做一個預算嘅喎。嗱，揾到一位信譽良好嘅地產經紀都好重要㗎。喺加拿大買樓咧，其實買方同賣方都會有佢各自嘅經紀嘅，一般嚟講，咁呢個咧係可以保障到雙方嘅權益啦，咁同埋咧可以幫到大家咧揾到你適合嘅樓盤啦，同埋可以有一個有經驗嘅地產經紀去幫你斟酌價錢，同埋去幫你 review 嗰份買賣嘅合約係非常之重要嘅喎。其實加拿大嘅地產經紀咧係要有相關嘅牌照嘅喎，咁其實經紀咧其實佢哋嗰個質素咧，其實有時都會唔一樣啦，有好亦都有壞啦。咁其實我哋建議咧，就唔好話 based on 就咁睇 social media 有呢個引出嚟嘅啫，就揾佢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會建議你就係話，如果我想選擇呢個經紀嘅時候咧，可能做啲 research 啦，睇下佢係咪真係會幫到佢之前嗰啲 client 啦，或者可以問一問你啲朋友有冇用開嘅地產經紀，其實係可以介紹俾大家嘅喎。咁咧，如果一個好嘅地產經紀咧，通常咧佢喺背後咧都會有個團隊啦，可能會有驗樓師啦、房屋貸款經理啦，或者律師啦，或者認證嘅事務員啦。咁所以咧，如果揾到個地產經紀嘅時候咧，其實可以幫到我哋揾到間好嘅屋之餘咧，亦都係可以免卻咗好多嘅麻煩，踩少咗好多地雷。而即係唔會令到你個金錢上面有損失嘅。咁而喺佣金方面咧，其實加拿大咧就冇一個明文規定話佣金會收幾多嘅喎。一般嚟講咧都係收2至6% 左右。咁而呢一個佣金咧係由賣方 seller 去承擔嘅喎。咁好啦，咁我哋準備好晒所有嘅嘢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睇樓啦。咁其實經紀咧個作用係啲咩咧？就係話可以幫你安排去睇樓啦。咁我哋除咗經紀係可以帶我哋周圍去睇樓之外咧，其實我哋可以上喺啲網站度睇下有冇啲屋我哋中意先。譬如話可以去 Solo 個網站啊，Realtor.ca 啊，都可以睇咗啲心目中嘅樓中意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咧就去揾個經紀去安排我哋去睇噶啦。咁我睇中一層樓嘅時候咧，咁我哋可以落 offer 啦。咁通常之前個市場比較熱嘅時候咧，咁好多人咧都會有一啲實力嘅買家咧就會落一個 cash offer。咁即係基本上就即買啦。咁但係正常嚟講嘅時候咧，我哋買一層樓嘅時候有個 offer 嘅時候咧，可能我哋都會有個條件喺裏邊啦。譬如話會 subject to 我哋借唔借到錢啦，或者間屋有冇問題啦。如果呢啲通過咗嘅時候咧，我哋仲有一個期限一個日子咧，其實可以接受呢一個 offer 嘅喎。咁當我哋有個 accepted offer 嘅時候咧，當時咧就要請一個律師啦，或者公證人啦，去幫我哋處理我哋嘅 down payment 啦、錢啦，同埋呢一個嘅法律嘅文件啦。然之後咧就要去市政府嗰度咧去處理呢一個嘅 title 嗰個轉讓啦。最後咧就係要 set 一個交樓日啦。咁 Emma 頭先你講咗買樓嘅程序啦，咁我哋下一步咧就要留意就係話，咁我哋買樓咧將會有啲咩費用要去準備啦。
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話，當然啦，買層樓翻嚟係唔平啦，咁亦都可能係一個好大嘅投資啦。咁我哋都 make sure 咧買層樓翻嚟咧係冇問題，先至要決定買嘅喎。咁所以通常我哋會驗嗰間屋先啦。咁其實驗個屋咧，其實係睇下你係視乎買咩類型嘅樓啦。如果譬如買 condo、買 house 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嘅費用咧係大概500至1000蚊不等啦。咁另外咧，你去借 mortgage 嘅時候咧，銀行咧都會同你間屋做一個估價 appraisal 嘅喎。咁其實佢費用咧大概300至600蚊左右不等啦。咁當你去 submit 咗呢個 offer 嘅時候咧，其實你亦都會俾一個 deposit 咧，大概係樓宇嘅價錢嘅5% 左右。咁到最後啦，咁你買層樓嘅時候咧，需要一個律師啦，或者一個認證嘅公證人啦。咁佢嘅費用係大概1500到2000蚊左右嘅。咁頭先提過啦，賣方 seller 咧就係會負責經紀嘅佣金啦，而買方 buyer 咧就係會負責 property transfer tax 呢個物業轉讓稅咯。咁其實喺加拿大咧，每一個省份咧都會有啲唔同。咁喺 BC 省頭嗰20萬咧，我哋係需要俾1% 嘅 property transfer tax。20萬到200萬嗰個部分咧係需要俾2%。200萬到300萬呢個部分咧係需要俾3%，而超過咗300萬嘅住宅咧係需要俾多2% 嘅稅嘅。不過咧喺 BC 省咧，亦都可以有機會咧唔需要俾呢個 property transfer tax 喎。咁首先咧，你要咧透過 first time home buyer 呢個 program 啦，咁你係要攞嚟自住啦，亦都係冇擁有個物業啦，包括海外啦。如果層樓係50萬以下嘅時候咧，就完全可以唔需要俾 property transfer tax。如果你層樓係52萬5樓下嘅時候咧，你可以免除咗部分嘅 property transfer tax 喎。如果你唔係 PR 咧，或者係 citizen 嘅時候咧，你都要俾一個海外買家嘅稅喎。咁嗰個稅就係20% 啦。不過都係有例外嘅。如果你係經 BC Provincial Nominee Program 移民加拿大嘅話咧，只要你被確認為 nomination 咧，就唔需要俾個海外買家稅㗎啦。Ontario 咧都有一個類似海外買家稅，叫做 Non-Resident Speculation Tax。啱啱咧喺2022年10月25日咧由20% 增加到25%，同 BC 一樣啦。安省咧都有 exemption 嘅，咁係 OINP 省提名選中嘅人同埋其配偶啦、難民同埋其配偶啦，同埋加拿大公民或永久居民嘅配偶咧，都係可以免咗呢個 NRST 嘅。咁另外一個費用我哋都要注意得到嘅咧，就係呢一個嘅 mortgage insurance 啦，呢個房屋貸款嘅保險啦。咁而喺銀行度，當我哋做咗個按揭嘅時候，一般嚟講咧，佢哋都會問我哋做唔做呢一個嘅 mortgage insurance 嘅喎。咁其實 mortgage insurance 咧，就係如果譬如話我哋因為身故咗而還唔到嗰個房屋貸款嘅話咧，咁呢一份保險咧就會幫我哋去還咗呢一個房屋嘅按揭啦。咁一般嚟講咧，其實我哋會唔會話即係建議與唔建議一個人去買咧？咁其實都好商榷嘅，因為咧其實呢一個傳統嘅mortgage insurance 咧，我哋一路還緊呢一個房屋貸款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爭銀行嘅錢咧就越嚟越少啦。變相咗，如果真係萬一有意外嘅時候，嗰份保險賠出嚟嘅賠款咧就越嚟越細咯。咁有時咧，我哋會因為呢一樣嘢咧，我哋就會建議一啲人咧，佢哋咧就去買一份普通嘅人壽保險。咁變相咗咧，賠嘅錢出嚟咧，一路咧都係會係咁多啦。咁而當我嘅供款越嚟越少嘅時候，嗰份保險賠出嚟嘅錢咧都唔會少咗喎。咁另外咧就有呢個家庭房屋保險，呢個 home insurance 咯。咁通常咧呢一份保險咧就係分開兩個部分嘅。咁有家庭裏邊嘅財物啦，呢個 content 啦，即係譬如話屋企裏邊嘅嘢咁唔好彩有人嚟到打劫啊，或者有火燭啊。有水浸損壞到屋企裏邊嘅嘢，咁呢個裏邊嘅嘢嘅嗰個保險咧就會可以保障到家庭裏邊嘅財物咯。咁而第二部分咧就係保障屋嘅 structure 佢哋出邊啦。譬如話如果有火燭啊或者地震水浸啊咁樣損壞到屋嘅出邊咧，咁呢份保險咧就係會保障翻我哋可以修復翻我哋修理翻我哋間屋㗎。咁相信咧喺呢幾年咧，好多喺香港嚟嘅加拿大嘅朋友咧，都係經過 Stream A 或者 Stream B 嘅計劃嚟啦。咁其實咧佢身份咧都係一個學生簽證 Study Permit 或者工作簽證 Work Permit Holder 過嚟嘅。
咁其實喺2023年1月1號開始咧，加拿大政府咧實施咗一個叫做 Cohabitation on the Purchase of Residential Property by Non-Canadians Act 嘅禁令嘅。咁簡單嚟講咧，就係話海外買家禁令啦。咁為期2年啦。咁禁令嘅對象咧就係話冇加拿大身份，即係 PR 啦或者 citizenship。呢個禁令咧其實唔係針對加拿大所有地區嘅。咁咧就係只係針對 CMA 啦或者 CA 嘅地區裏邊，咁其實咧可以上網去睇下呢啲地方係屬於咩地區啦。不過咧其實大部分嘅城市咧都已經喺呢個地區裏邊噶啦。不過呢個禁令咧都有一啲特別類型嘅人士啦係可以豁免嘅喎，例如符合特定要求嘅國際學生啦。咁佢喺5年嘅大部分時間裏邊都喺加拿大裏邊度過啦。咁佢哋係可以買啲50萬以下嘅樓嘅。咁喺2023年3月27日。咁政府咧就係修訂咗呢個禁令嘅。咁呢個新修訂係啲咩咧？就係持有工作簽證嘅朋友，佢個工作簽證咧係有效期係需要超過183日就可以買樓啦。意思即係話咧，由你買樓嗰個計算，如果今日有 offer 或者 accept offer，要你寫一個合約嘅日子咧，咁呢一日開始計咧，喺 work permit 上面嘅 validation date 係有超過183日咧就可以買樓啦。同之前未修例之前唔同嘅地方就係唔需要提交呢過去呢幾年嘅報稅記錄或者居住記錄。咁其實呢個新修訂咧，其實對而家啲海外嘅買家咧都係有一個優勢喺度嘅，因為咧其實而家可能佢嘅條件唔適合啦，但係如果佢今日買嘅樓花可能係2年、3年或者4年之後收樓嘅時候，到時佢個 work permit 完咗啦，可能攞到加拿大嘅身份嘅時候咧，就唔需要再俾呢個20% 嘅海外買家稅啦。今日咧，我哋6月7號2023年咧 Prime Rate 咧就啱啱去咗6.95啦，啱啱今日加咗0.25。咁即係話咧，如果今日我哋去買樓嘅時候咧，我哋嗰個房屋按揭咧又要俾多咗錢噶咯喎，其實都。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大家需要考慮嘅其中一個因素啦。咁仲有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好多時都啲人都會問咧，就係話到底我應該做 fixed rate 好啊，定係 variable 好？咁其實咧呢個都冇乜啱與錯嘅講法嘅，因為其實喺過去嗰15年左右啦，其實呢個 variable 咧都係好盛行嘅，而且咧因為長期處於一個低息狀態咧，其實 variable 咧都係相當之好嘅嗰陣時係。咁但係咧到2022年嘅時候咧不斷加息啦，咁之前咧做咗 fixed rate 嘅朋友咧就好似好聰明咁啦，真係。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嘅經驗嚟講咧，其實好多時咧都係兜翻去好似做投資咁樣嘅。咁好多時咧做 fixed rate 嘅朋友咧就會中意做定期啊 GIC 啊咁樣，但係咧做 variable 嘅朋友咧就會多數咧就做一啲股票嘅投資啦。咁其實咧呢一樣嘢咧，其實佢哋做嘅按揭咧，其實都反映到佢哋對投資嘅睇法㗎。咁通常我哋買樓要注意啲咩咧？但係譬如話睇下我哋嘅需要啦，咁睇下譬如如果你係有小朋友嘅，我哋住嘅地方會唔會需要比較靜啲啦，或者係附近有學校啦或者公園啦，可以俾佢哋多啲空間去玩啦。如果譬如話冇小朋友嘅時候，我哋需唔需要方便少少？譬如話一落去一住嘅地方嘅時候，方便食嘢啊，方便搭車啊，方便去唔同嘅地方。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會去買一層樓主要考慮嘅因素咯。好啦 Edmond 啊，咁頭先我哋都講咗買樓嘅流程啦。咁其實我都想提醒翻大家咧，其實買樓嘅時候咧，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去幫我哋買樓都好重要喎。例如我哋今日提過嘅係地產經紀啦、律師啦、驗樓師啦、mortgage broker 啦。咁其實如果我哋揾到專業人士嘅時候咧，就會令到我哋買樓嘅程序咧更加流暢噶啦。哇，同埋 Kingston 啊，琴日咧我就幫我其中一個好耐嘅客咧，咁佢就話要買樓，咁然後咧我就幫佢 rearrange 咗佢嘅錢啦 ，end up 咗咧幫佢慳翻6萬蚊稅添喎。咁其實咧，所以咧喺買樓之前咧，做一個完整嘅理財策劃咧係非常之重要㗎。希望今日呢條片咧能夠幫到大家睇到喺加拿大買樓嘅流程啦，同埋開支嘅預算㗎。咁喺我哋買樓之前，如果係想揾一啲專業嘅人士去做一個預算嘅時候咧，其實咧歡迎大家掃我哋個 QR code， 同我哋有個單對單嘅免費諮詢嘅喎。咁好啦，今日大家睇咗我哋呢條片嘅時候咧，對於買樓有啲咩意見咧，隨時歡迎喺個 comment 裏邊咧留俾我哋，咁我哋咧就會盡量解答俾大家噶啦。如果你覺得我哋呢個 channel 嘅片，今日嘅片係對你有幫助，亦都係幫你朋友咧，咁你可以 share 俾你嘅朋友喎。
同埋咧你可以撳一撳個鐘啦。咁如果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亦都可以自己彈出嚟去介紹俾大家噶啦。咁好啦，今日我哋時間差唔多啦，拜拜。